哇哇哇哇！咁大嘅呢一個電梯大堂，你見過未啊？巨廳啊，見到未？7米咁大，搞錯啊！真係佢自己主人房嘅空中花園啊！再睇下呢個360度嘅美景先。我哋睇完119，向150幾嗰個前進啦，喺呢邊。其實睇呢一張圖咧就好清楚嘅。頭先我哋喺呢一個3樓嘅位置，而家玻璃呢個位咧就係話之後收咗樓可以將佢推出嚟封住，變成自己一個超大嘅私家入戶大 lift 大堂位啊！咁你見到其實呢個咪就係叫做基數層嘅，咁嗱偶數層就係上面啦，佢已經係做好平齊嘅，所以我自己睇咧，我會中意偶數層嘅設計咯，即係唔會再要加建任何嘢，可能呢邊咧就封少少嗰個窗，咁你成個使用面咧就會更加之容易、更加簡單嘅。咁呢邊就係頭先講咗佢個主人房嗰個位置啦，你見到嘛？主人房。咁如果咧佢呢一個係基數層係喺呢一邊啦，如果係偶數層嘅話咧，佢個主人房露台咧就喺對，即係佢呢一棟建築嘅後邊嘅位置啦。咁你就會見到係錯層式設計嘅。咁你見到呢一個係3啦，咁咧4層就喺後邊啦。咁呢個就係5層啦，所以呢個就係主人房出嚟個陽台嘅位。咁同樣個道理啦，我哋入7棟之前咧，都睇下佢呢一邊基數層同埋偶數層佢嗰個陽台嘅位置，咁你唔使理嗰啲紫色呢啲嚇，紫色呢啲咧其後收咗樓係會拆，而家咧佢係為咗保護佢示範單位咧加建出嚟嘅，所以千祈唔好誤會佢上面有個特殊嘅樓層有突出嚟咁高嘅，佢正常只有白色呢一個部分嘅啫，就係上面露台嗰個底部嚟嘅。咁你一入去睇一睇，呢一個咧就係7棟嘅一個大堂位置啦，成個石材。加上呢一啲金絲邊咧，一樣都係做老前鋒啦，唔使再解釋噶啦。爬樓梯之前咧，我想大家睇下2個會所。其實你會見到呢一邊右手邊、左手邊有2個咧，都係佢樓下嘅範會所，即係呢個架空層嘅會所位。咁我哋可以入去其中一個望一望先。咁話說咧，呢一邊咧係可以做一個私廚宴客嘅位，咁記得提早預約啦。你見到呢度有個等候區啦，咁有個麻雀台嘅位置，然後旁邊呢一個咧巴閉啦，呢個係一個名廚啊，見到未？全部咧都係用超勁，真係嗰啲餐廳啊、酒樓用嗰啲大火力嘅。呢邊咧到時係請咗個5星級嘅大廚喺呢邊咧，可以幫你做家宴啊、做商業聚會嘅，一樣冇問題。咁旁邊見到呢個洗手間啦，就唔使講啦，呢個就係嗰個餐台個位置啦。Total 擺咗幾多張睇先？9個位而家擺咗。咁旁邊呢度仲有多張麻雀台，已經第2張啦。咁呢一邊咧有個超巨型噶啦，呢邊咧就坐得再多啲人，再寬闊少少嘅。呢都係自己嘅私宴廳嚟嘅。咁問頂望到自己嘅園林之餘咧，就仲有個茶台喺呢一邊。咁其實咧兩邊都一樣，咁就唔去睇嗰邊噶啦。咁啊記得如果係住呢度咧，提早預約。哇哇哇哇！咁大嘅呢一個電梯大堂，你見過未啊？119已經震撼到我冇諗過153咁加誇張啊！我調翻轉俾大家睇下，其實而家呢一個咧153呢一個圖紙呢個位啊，同埋交樓邊住呢個位咧，就係嗰個 lift 嘅位置嚟嘅。一出 lift 之後嘅視覺係咁嘅，我要360度俾大家睇下，有幾咁誇張？呢一個面積好似我香港間屋咁大嘅咯喎，成間屋咁大講緊。咁呢個門口入去咧就係自己間屋噶啦。咁同頭先119一樣，你見到呢度有個玻璃嘅位置。收咗樓之後，因為而家呢個係基數層，我哋喺3樓，一樣可以將佢推晒出去，連動住自己成間屋，或者係將而家呢一個位，我再褪後啲俾大家睇下，將自己屋企大門加呢個窗拆鬼咗佢，將佢完全推出嚟。拉到最盡嘅位置，呢個廳我真係行到最盡都冇辦法顯示佢有幾大，誇張到不得了。我整個對角線嘅位置俾大家睇一睇，你睇下呢一度咁大個廳，你中意做乜擺幾多櫃都得啦，真係擺到張床喺外面都 OK 啊，誇張啲嚇，講笑啫。
唔好咁認真。咁我哋入翻呢個戶型度睇睇啦。咁而家我哋喺一個153平方基數層嘅一個樓層嚟嘅。咁同頭先119比咧，佢就係多咗一個廁所，即係多咗一個套間。巨廳見到未？7米咁大，搞錯啊！真係超級巨型大廳 LDKBX。咁頭先講咗啦，同嗰個戶型差唔多，放大版嚟嘅啫。呢邊預留咗一個鞋櫃嘅位啦。咁旁邊咧，原先第一間房記唔記得路過嘅時候咧，係一個叫做乾濕分離嘅洗手間，係突出即係露出嚟公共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個咧就做咗一個套間嘅，好大。呢邊咧就可以擺翻一組 L 型嘅 walk-in closet， 擺晒啲靚靚衫或者梳妝台，轉入去先至係洗手間。避免咗呢個洗手間對住床呢個唔好嘅風水，咁一樣同個廳咧係一樣，望住個東南位，望翻呢個濱河花園嘅位置嘅。咁入翻呢一個咧洗手間一樣咁大氣，而且留意啦，佢係冇飄窗台㗎，因為好多觀眾朋友咧都唔中意嗰嚿嘢。咁我雖然我自己好中意，咁但係我都要睇翻大眾嘅口味去選擇㗎嘛。咁呢度咧鎖箭式咗得㗎啦，而且佢做咗啲壁龕位咧，方便你去擺翻自己嗰啲生活用品啊、沐浴用品啊，同埋可以有個斜板斜少少出嚟，佢可以方便佢流水㗎。咁一樣啦，做翻呢一個電動馬桶嘅，見到插好掣㗎啦，正啊，幫你洗乾淨個籮柚。咁我哋再次感受多次個大廳位啦。咁上面你見到嗰啲吊頂啊，同埋嗰個風碗機啲位置咧，全部做好俾你，係交樓標準嚟㗎。而家係所見即所得啊！呢個樓盤咧係巴閉到佢未做好示範單位，即係未做好呢啲交樓標準之前咧，都賣咗好多貨。咁同頭先一樣啦，呢一邊廚房嘅位置冇變嘅，變咗嘅咧係佢嘅格局。咁頭先係11字形嘅。咁呢個咧就係一個 L 型嘅一個設計，出去右手邊咧先至係嗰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嚟嘅，係啦。咁所有嘅六件套啦，頭先講咗洗碗機、廚櫃，你見到呢啲爐灶、洗手盤、抽油煙機，全部交俾你，而且係明窗嘅廚房，係啦。對面望過去咧，其實就係嗰個富力中心嘅位置嚟嘅。咁我哋行出呢個生活露台睇一睇先。嗱，生活露台一樣望出嚟。都係好寬闊嘅。好，咁由廚房出翻去之後咧，就去翻我哋一樣啦。房間嘅位置見到未？嗱，1、2、3，咁中間咧就多咗嗰個外面嘅洗手間嘅位嘅。嗱，呢個房間嘅 size 一樣係望翻呢個東南向嘅。房間嘅 size 真係唔細，配得起佢個面積段啦。果然係4.5代咋，係啦。咁左手邊呢度就係嗰個工位嘅位置啦，放心都係明窗嚟嘅，一樣都係好大。咁我哋推出嚟睇下，唯一一樣嘢留意啦，呢個位咧，因為對出去見到嘛，呢個洗手間嘅窗對出去呢度咧，係我哋生活露台嗰個位置啊，所以呢個位到時咧一定要安翻好嗰個適當嘅私隱嘅窗簾啦。第3個似我啦，同頭先嗰個第2個咧 size 係一模一樣嘅，只係方向唔同。主人房一入去咧，右手邊咧，就係嗰個洗手間嘅位置，淋浴嘅，冇做呢個浴缸啊，少少遺憾。但係我見嗰個位咧，其實你改成一個日系嘅嗰種Jacuzzi嗰隻咧係夠位做嘅，咁睇你有冇呢個需要啦。直出呢個位咧，就係佢自己主人房嘅空中花園啦。我要橫摸一截俾大家睇下先，佢呢度啲窗多到不得之了。我數俾大家睇嗱，一入嚟左手邊一扇窗，呢個出面呢個連住睇住呢個空中花園嘅，呢個就出去嗰個門啦，一路所有窗，跟住呢邊係窗，360度全窗。咁有人擔心啦，喂，出面係咩嚟㗎？好似一片荒蕪一部爛地咁嘅。咁你見到咧呢一片而家你又見到有啲綠植，有少少沙地呢個位置咧，到時就係嗰個濱江公園。其實由呢度一路向前延伸，一路向前去到呢個位嗱，我行出個露台俾大家睇下呢個位，呢度一路沿住成條全部都係濱江公園嚟嘅。你見到而家啲車牌喺度咧，唔使擔心。咁呢笪地咧，除咗頭先講嗰邊濱江公園之後，呢笪地咧係嗰個羽毛球場嘅位置嚟㗎。所以落樓咧就可以行公園，可以打波㗎啦。同樣呢邊都係嗰個花槽位，交樓之後咧係將佢推返出去。
一樣咁大，哇，仲大，沿呢邊跨度過去，俾大家欣賞下先。咁上面紫色嗰啲咧，唔需要理佢，係個擋板嚟嘅，整身係上面呢一隻嚟嘅。但係咧，佢俾咗個好好嘅 idea 我哋。你見到正常嗰個樓，佢係去到呢一邊6米嘅呢一個露台啊嘛。咁上面有第二戶人家嘅，所以你就可以好似佢咁，呢一個紫色呢個位做一個叫做頭先講咗啦，做一個推拉伸縮嘅簾啊，好似個太陽咁樣遮一遮，唔要嘅時候就塞翻入去，你就可以好似佢咁樣做，咁就可以保障翻你個私隱度啦。呢邊就頭先話喺呢個位置，自己間房可以望出嚟呢一個空中家庭嘅位啦。再睇下呢個360度嘅美景先。好開闊嘅，如果你一定要睇景嘅，咁你就揀呢一戶1、2、7，都係一個最佳嘅選擇。睇外面嘅話，咁我哋就睇晒呢一個119同埋135兩個戶型啦。因為目前咧發展商咧淨係做咗2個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嘅啫，最大面積嗰個咧係冇嘅，係未做嘅。如果有最 up 啲嘅消息咧，再同大家分享。咁我哋而家翻售樓部咧做一個 conclusion 先 ，Go！Hello， 咁我哋翻嚟售樓部咧就做翻呢個 conclusion 咧，又嚟翻呢一個大家咧耳熟能詳嘅位置啦。咁我都撳翻出嚟咧，其實你睇到而家嘅項目佈局咧，一共有7棟啦，在售嘅就係而家嘅1棟、2棟，亦即是119平方啦，跟住7棟就係150幾嘅，然後去到6棟嘅位置就係佢樓王170幾嘅位置。咁我會見到咧，其實呢一個樓盤咧，嗰個出入口咧有分幾個嘅，可以睇翻呢個位置。嗱，你見到出入口個位置啦，呢個就係嗰個人行嘅出入口。有2個，你見到車庫個出入口亦都有2個嘅，消防入口咧都會有2個嘅。好，然後去到關於會所嘅分佈嗰度啦，目前你會見到咧，佢有成7大會所咧，係環繞住成個樓盤嘅。你見到有呢個閱讀嘅交流所啊，小朋友玩㗎，一啲學習天地啊，咁同埋有啲成人嘅星空雅聚嘅會所，社交商務嘅會所，私宴就係頭先我哋介紹咗要提前預約有呢一個明火個位置啦。咁另外仲有啲養老嘅地方嘅。咁另外咧喺個樓間距嗰度咧，你會見到佢最高咧係去到108米嘅，橫向都去到成94米咁多。咁佢立面方面嗰度咧，你會睇翻啦，最勁就係頭先講嗰個3層嗰個 low E 個玻璃啦，加埋呢個全景嘅系統門窗，以及呢一個水型嘅沙質嘅位置，都係佢最勁嘅地方。119呢個戶型咧，就係呢一個格局，好似支槍咁㗎。呢一個咧就係屬於佢嗰個基數層，就係頭先啦。你見到呢個門口一入嚟咧，呢個 lift 咧超大嘅呢個位，見到嘛？就係嗰個 lift 嘅嗰個入戶嗰個大堂嘅位置。咁你見到呢個位就頭先嗰個玻璃嗰個位置啦。正常咧，如果基數層呢度就係咁樣嘅，偶數層就係呢個封翻出嚟嘅，所以就睇翻你自己中意邊一個戶型就揀基數定偶數啦。另外最特別嘅咧就係呢個主人房出嚟呢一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啦。正常咧就係主人房嘅門一入嚟對出就係呢個花園啦。有人覺得門對門風水唔好啦，可能喺呢個位置會加翻個屏風咧，會相對會好翻啲。如果偶數層咧就冇咗呢一塊空中花園，而係由呢個臥室咧由呢個位置行翻出嚟咧，就屬於一個偶數層嘅空中花園嘅位置。咁你見到啦，佢呢一個橫縱向呢度啊，成個廳闊去到成5.8米咁闊㗎，係已經係吊打周邊所有嘅樓盤啦。咁我哋再睇翻呢一個153嘅戶型，即係頭先睇過第2個㗎啦。第2個咧就更大啦，係頭先119嘅放大版。咁呢度咧係多翻一個咧呢個套房嘅位置，即係一入嚟嘅套房位置，所以係多一個廁所嘅。所以你一入去一樣會見到門口嘅位置超寬闊，差唔多呢個位置成6.75米，再乘以呢度咧大概去到6米幾一樣，成百幾個方嘅，百幾差唔多200個方嘅一個電梯入戶大堂。咁一樣呢一個咧開間嘅位置去到7米咁深嘅，由最入邊行到最出面咧，南向係7個開間，採光係超級好。咁行出去咧就係呢個空中花園嘅位置啦。咁一樣啦，如果呢個係基數層嘅位置，偶數層咧就會喺翻房間呢個位置，房間呢個位置行翻出去，呢個就最唔同嘅位啦。
咁我哋頭先冇睇到呢一個樓王單位179咧，開翻俾你睇啦。咁就變咗係4房3廳，有4個洗手間啦。入嚟咧一樣，呢個位有翻個套間位，所有嘅房間全部有套廁啦，變咗，所以係4套間，超寬闊。咁佢個主露台咧已經再擴大啲，去到成7.5米，而且佢個樓高咧係去到3.5米咁寬闊嘅，好誇張。好啦，咁我啱啱咧返到公司之後咧，就將兩邊嘅戶型圖咧做咗一個battle 一下啦。咁啊，左邊呢一個咧就係龍湖香山頌117平方4房2廳2衛嘅戶型啦。咁右手邊呢一個咧就係啱啱介紹嘅呢個陰陽與神嘅戶型，就119平方4房3廳2衛嘅格局啦。咁我 compare 咗一齊咧，你會見到其實兩個都屬於一個4代宅啦。咁佢嗰個戶型嗰度咧，一樣會有翻嗰個空中花園嘅。唔同嘅係咧，左手邊呢一個龍湖香山頌呢一個咧，你見到成個露台咧係會連貫一齊嘅。你見到無論係基數層定偶數層都好，咁但係咧，而家呢個陰陽與神呢一個咧，我覺得佢就會比較再超乎我哋想像空間啦，因為佢最震撼咧都係佢 lift 口呢一個電梯大廳嘅位置。咁如果最大面積嗰隻咧，即係170幾嗰隻咧，幾乎係送咗成400尺嘅一個電梯大廳嘅位，係十分之誇張噶啦。我哋成日都講笑啦，將個大門駁出去嘅話咧，嗰個位直頭可以變間屋都，即係變間房都冇問題嘅。咁另外咧，最大嘅區別咧就係關於佢哋嗰個實用面積啦。咁頭先講117也好，或者119亦都好，嗰啲都係佢個建築面積啊嘛。佢實用面積嘅話咧，左手邊呢一個咧係可以去到152個平方嘅龍湖香山頌。咁右手邊呢一個咧就係頭先講嗰個御神啦，佢實用面積咧係去到173平方啊。換言之，佢仲比佢優勝多20幾個方，所以係點解我成日都話佢屬於可能叫4.5嘅一個級別嘅住宅，或者去到第5代住宅都有 KOL 咁講嘅，呢個就係佢優勝之處。咁另外就係佢嘅話咧，一樣啦，佢有翻露台同埋空中花園係連貫啦。呢度咧係有3個露台俾你，等於咁你會見到個3個露台喺邊咧，意思就係本身佢嗰個空中花園啦，咁本身佢廳嘅呢一個屬於一個露台位，另外就係呢一個個浮島，等於前院後院加自己一個廳嘅位置，所以係十分之誇張。仲有個生活露台係數少咗呢個生活露台嘅位置啦。咁另外就係關於佢嗰個廳嘅開間啦，咁左手邊咧呢個龍湖香山頌咧，你見到我都標咗喺度噶啦。佢相對咧屬於一個4.5米嘅一個開間啦，咁但係去到御神呢一邊咧，佢119咧係可以去到5.8米啦。其實佢係一個傳統嘅呢一個長直廳，但係亦都唔傳統，係破格嘅傳統，因為5.8米咧係完全咧係等於係一個橫廳嘅設計啦，所以佢叫做一個超大嘅豎廳 mix 橫廳咁樣做咗一個 crossover 嘅。咁去到價錢方面啦，咁左手邊龍湖香山頌呢個117呢個戶型咧，佢個單價咧係去到17,000至18,500啦，視乎樓層。咁但係119呢一隻咧，因為佢1棟同3棟係目前嘅首推嘅，一棟嘅話即係一棟呢邊嘅單價咧係去到2萬蚊或者以上嘅，因為佢景觀相對會再靚啲。咁3棟咧係去到19,000蚊以上嘅。換言之咧，右手邊呢個御神咧個價格又會比呢一個龍湖香山頌係貴啲嘅，所以呢個咧就要衡量翻自己嗰個 pocket 入邊嗰個價格啦。咁仲有一樣嘢就係兩個都同為4代宅。咁呢個御神嘅話咧，喺合同上面咧係會寫到27年嘅10月交樓嘅。咁龍湖香山頌咧就27年6月啦。咁大家咧就相差咗4個月嘅收樓時間，你話相差多又唔係算話太多嘅。咁但係咧兩邊都有講過啦，其實佢哋嗰個起樓速度好快，工程進度都好快，有機會最快兩個都係講去到26年嘅年尾都有機會收樓噶啦。咁至於嗰個裝修嗰個風格上面咧，咁我自己咧可能 overall 嚟講咧，個人嘅風格可能都會比較偏向於龍湖香山頌啦。我覺得可能佢 young 啲，即係佢
modern 得嚟又 crossover 好經典好 classic 嗰啲嘢，而且係再做啲 upgrade 嘅，咁都係靚仔嘅。咁右手邊呢個因為目前佢只有交樓標準嘅示範單位，就冇做呢一個有家私家電，因為做唔切啊，佢做唔切已經要即刻上市㗎啦。咁其後要睇佢裝埋家私家電整個格局先，至再感受得深切啲。因為呢一邊主要都係一個 old money 嘅風格啦。咁呢個以上就係我嘅分析啦。好啦，咁我哋嘅介紹咧就係咁多啦。如果你對呢個樓盤有興趣，或者你想親身過嚟將呢個裕神呢個單位同隔離龍湖香山頌嗰度咧做一個 compare， 睇下揀邊個，或者你對戶型咧仲好困惑，萬如姐嘅解釋都係唔清晰咧，歡迎你約我過嚟親身實地睇樓，幫你咧逐個擊破你嘅疑惑。咁啊嚟緊，如果佢170幾嗰隻有一個最新嘅交樓標準或者示範單位出嚟咧，我都會再過嚟拍攝俾觀眾朋友睇㗎啦。咁啊，多謝你嘅支持，記得點讚關注啊！跑樓梯好辛苦㗎，記得支持我萬如姐啊！拜拜。